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 歡迎嚟到新高專題啊！今日又嚟到安秀苑啦，咁因為呢個單位咧就已經接近完工狀態㗎啦，咁得返少少手尾咧，就大概預2-3個鐘啦，甚至可能半日就會搞掂㗎啦。咁所以基本上而家就可以睇到成個單位嘅一個設計啦，同埋個現況嘅。咁我哋就由廚房開始睇啊。咁喺玄關位置啦，呢個門口後邊就係擺雪櫃嘅位置嘅。咁因為業主佢都揀咗一部薄身嘅雪櫃嘅，咁所以就喺側邊有足夠嘅空間，做咗一塊側板啦，去到包住個雪櫃。咁你見到側板就有一塊係全身鏡嘅，咁就令到呢個玄關位嘅空間感就冇咁大壓迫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去埋入邊廚房入邊睇下啦。好，嚟到廚房啦，你見到廚櫃啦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幾寸嘅腳座，係一個避踢腳位啦。如果真係滴咗水喺地下，都唔會滲到組櫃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常見嘅設計嚟嘅。吊櫃啦、台面石啦，同埋啲地櫃咁樣啦。咁我哋已經預好晒呢啲位置，就係煮食爐啦、焗爐啦，到時就放上去就已經搞掂㗎啦。咁你見到中間呢啲位咧，就係俾一啲焗爐同埋蒸焗爐同埋啲煮食爐係做疏氣嘅。咁你見到台面石啦，L 型嘅台面石有埋擋水啦，前後左右擋水啦，咁樣就避免啲水就滴咗出嚟出邊，或者係側邊滲咗落去嘅。吊櫃下邊就有一笪嘅燈光嘅，係啦。咁啊平時就做嘢嘅時候，就除咗假天花上面嘅燈光，咁都會有多啲光源，係令到呢個位係可以光猛啲嘅。咁出翻嚟啦，就呢度係一個廚房門位啦。咁因為之前講就係呢埲牆冇得拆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保留翻。咁但係業主都想做一個盡量開放嘅廚房啦，咁所以就冇做廚房門嘅。咁但係就我哋都做翻一個龍門框嘅設計，去修飾翻啦呢個位置。好，咁嚟到廁所啦。咁廁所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嘅，咁就靠窗邊啦，就一笪嘅長方形嘅企缸啦，跟住就座廁，跟住呢個位就係一個洗手盆櫃啦。咁洗手盆櫃嘅鏡櫃，咁啊延伸埋去個座廁後邊嘅，咁啊盡量令到個鏡嘅位大啲，咁啊成個空間感都會大翻啲啦。咁企缸入邊啦，咁呢個位就係常見嘅一個枕頭位啦。咁因為座廁改咗位，咁大渠就跟座廁位改出嚟，咁所以會做咗一個枕頭位去包住嘅。咁你見到假天花啦，就有一個浴室寶嘅，咁啊裝咗一部天花式浴室寶嘅。咁浴室寶平時常見嘅就會有一條石子喉好樣衰咁樣插出去嘅，咁啊，但係我哋咁樣做法咧，就可以轉一個四四方方咁樣靚仔啲嘅風喉，咁啊由經過抽氣扇側邊咁樣穿出去嘅。咁呢度就係鞋櫃位啦，入門口咧，咁就左手邊一個組鞋櫃嘅，咁就你見到下邊就有好多層噶啦。咁啊呢度有個獅子位啦，入到嚟擺低電話，擺低鎖匙。咁上面部分咧就係一個工人床位嘅空間嚟噶啦，所以上面就係夾門嚟嘅啫。好，呢度就係一組嘅組合床櫃啦。咁上邊嘅空間就係俾工人姐姐瞓嘅。咁啊由頭先入門口嘅鞋櫃，咁去到呢度上面嘅床位空間，同埋一啲梯級位啦，跟住剩低嘅呢啲空間就係一個儲物空間嚟嘅。咁你見到下邊有張伸縮台啦，咁上面即係呢個位置都係一啲普通嘅儲物空間啦。咁跟住呢個位咧就會大少少嘅一個儲物房嚟嘅，咁可以開翻燈嘅。咁你見到可能偏矮少少啦，因為想上面留翻多啲空間俾工人姐姐嘅，咁所以下邊因為你儲物啫嘛，所以唔需要咁高嘅，咁就個人可能踎低少少就可以入到去用到入邊嘅空間㗎啦。咁除咗兩邊係可以擺到嘢之外咧，咁啊中間嘅空間都可以擺篋啊，咁推入去，或者推一啲箱咁樣推入去嘅。好。咁去到右手邊咧，呢個位咧就係一個飾物櫃嘅，咁啊做咗個獅子櫃啦，又係。咁啊，因為到時個客會擺一張梳化喺度嘅，咁所以到時有啲咩水杯啊咁樣都好就手咁樣擺到喺呢個位置。
好，咁呢度就係電視櫃啦，咁你見到都係分上下嘅，咁啊上面有啲吊櫃，咁吊櫃嘅位置都係做咗啲玻璃設計啦，咁令到成個空間冇咁大壓迫啦。咁下邊部分咧就係你見到有好多櫃桶嘅，咁但係有啲係假櫃桶啦，咁啊因為入邊會有一啲插蘇啊、電掣咁樣嘅，咁呢度就有兩個櫃桶啦。呢兩個就係假櫃桶嘅，咁下邊但係都係一啲儲物空間。咁去到中間位咧，就做咗一塊整體過嘅一塊雲石紋牆嘅，嚇咁就令到成個設計就會靚仔好多啦。好，咁你見到左右咁就一共有3道門嘅，咁其實就係3間房啦。咁呢度入邊就有一間主人房，係啦。咁轉頭我哋再睇。咁因為個業主佢有2個小朋友嘅，一仔一女，所以佢都好希望佢哋有各自嘅獨立嘅一間房。咁所以就常見呢個位置就會做咗左右各一間房咁樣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下。咁右手邊呢間房咧就係仔房嚟嘅。咁啊，除咗木色同白色之外，都揀咗一隻藍色去做主題啦。咁上邊就係一個睡眠空間，咁下邊就一組書台啦，書台側邊有一塊黑板嘅，咁啊到時可以寫到粉筆或者係貼啲嘢嘅。咁呢度就一組衣櫃，咁都非常大組嘅。咁下邊就係一啲櫃桶啦。咁左手邊呢間就係女房嘅。咁啊，除咗木色同白色之外咧，都用咗一隻青綠色做主題嘅。咁啊，入邊呢度就係一張普通嘅油壓床啦，咁啊書台啦，同埋衣櫃嘅。咁呢度嘅衣櫃就比較細組啦，咁所以其實油壓床下邊都係一個好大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咁所以都做咗2個櫃桶去放阿女嘅衫啦，咁樣。咁因為阿女都比較細嘅，咁所以佢都唔需要掛衫啊，咁所以擺一啲層板冇掛通嘅，咁我都可以擺到好多衫噶啦。咁連埋頭先油壓床下邊嘅櫃桶啦，都係足夠佢嘅用空間嘅。咁啊書台啦，都係配埋一個黑板啦，到時可以粉筆寫嘢或者係到時貼嘢啦。咁呢度側邊都有一啲係書櫃嘅，或者可能玩具櫃啦咁樣。咁因為頭先講啦，就呢個單位其實係未完成嘅，咁啊仲爭少少手尾啦。例如就係呢間房嘅櫃門，咁其實裝修都好難講嘅，咁有啲位櫃門撞崩咗啊，咁我哋都會去負責係重新改過啦，重新做翻啦，咁到時送翻落嚟，咁啊裝翻上去就會完成噶啦。咁入到嚟主人房，一早到頂嘅衣櫃。咁啊，張床就咁樣擠嘅，就5尺床到啦。之後仲有1尺嘅儲物格仔嘅床頭 pan， 有個 cushion 嘅 cushion 其實喺度嘅，喺個衣櫃入邊。做咗1級地台之後，先至做張床嘅，咁所以就床入邊嘅空間就會再升高咗噶啦，變一個大嘅儲物空間啦。咁衣櫃有啲位係做咗加咗鎖匙嘅櫃桶啦，有啲就冇嘅。今集就睇到呢度，大家對呢條片有任何意見或者疑問，歡迎留言。最後記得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嚟緊都會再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單位設計，記得留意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